哇！嗱，話咁快咧，我嘢食就到咗啦。我啱先已經忍唔住飲咗啖湯，真係唔錯，唔會太鹹啊！哇，夠晒淋啊！上次咧我嚟食佢哋嘅魚蛋粉咧，已經覺得好好味啊！牛腩粉仲咁過癮，知道好似準備過年咁啊！幾鬼靚！西村地鐵站終於開咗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位置長壽東路，咁啊今日咧就終於過嚟揾啲好嘢食啦。咁啊有觀眾就會問啊，一路留意開我呢個頻道，有觀眾可能會問：喂，點解呢個頻道唔係去飲飲食食嘅咩？成日呢排呢幾集好似冇去食嘢咁，其實係有原因嘅。咁啊，話説咧，我啱啱好翻之後咧，咁啊喺影片以外，我係有食嘢啊，梗係啦。但係咧，發現好似食咗之後咧，好飽啊！明明我已經係好餓㗎啦，佢正常食量，食完之後，哇，好飽，好頂住，好辛苦咁樣樣。嚴格嚟講，今日應該第4日吧。如果數翻喺4日之前咧，當時我係食咗個華輝拉腸，食個碗粥嗰啲。眾所周知，華輝拉腸都唔係以份量著稱，好飽到想嘔。咁呢個好有可能係真係因為病嘅原因啊！我極願意相信。咁啊，慢慢就會好轉。時至到琴晚黑啦，我又係食翻同一樣嘢，就唔覺得話有咩唔舒服嘅感覺嘅。咁所以咧，我呢個頻道咧又終於翻嚟飲食，又順便講下其他嘢啦。今集影片我就過嚟呢度食啲好嘢啦。我計劃過去逢源路嗰邊特別多好嘢食嘅，即係坐喺街邊踎住食嗰啲腸粉啊、牛腩粉啊之類啦。去到再講，唔知有冇開門啫。嗱，我而家嘅計劃咧就想去日月蓮食魚蛋粉或者牛腩河粉嘅。咁啊，當然喺呢度過去咧都仲有少少距離嘅。不過西關呢度就絕對唔會冇好嘢食嘅。又有觀眾啊，可能會話你由契弟咁長氣啊，係啊，我又長氣再講下。咁又有觀眾又話：點解好似好幾集都唔見你老婆？係嘅，佢病咗，佢而家都仲未好翻。佢冇測過嘅，不過我願意相信佢仲係未完全好翻咯。佢問題比我要嚴重啦嚇，佢鼻塞啊，塞得好交關嗰種啊。即係琴晚已經好翻啲㗎啦，但係都唔適合出嚟，有同佢出過嚟嘅。如果有細心嘅觀眾可能會留意到，應該我哋去食壽司嗰集咧，就係佢同我哋出去食㗎啦。然之後咧，佢到後段啊，佢話覺得哇飆晒冷汗唔掂啊，要走先啊嗰種咁樣。咁所以咧呢幾集都係唔捉佢出嚟住啦。哇！話咁快咧，我嘢食就到咗啦。我啱先已經忍唔住飲咗啖湯，真係唔錯，唔會太鹹啊。咁首先咧講下使咗幾錢先啊？呢個係大嘅牛腩河粉嚟嘅，咁啊17蚊係啦。然之後咧sorry 係19蚊啊。然之後咧仲有炸魚皮，炸魚皮咧又加7蚊。我上次已經嚟過一次㗎啦，當時係食魚蛋粉，嗰魚蛋咧好鬼大粒嘅。試試炸魚皮先啦喂。哇，佢個啊！我咧係好中意佢啲炸魚皮嘅，夠晒脆。就算咧你浸過湯啊，都唔會話變到好腍嘅。甚至乎咧浸湯仲好味。
跟住咧飲啖湯，哇！啖湯咧真係好清，佢唔會話有嗰啲腩汁啊嗰啲柱侯醬咧好鹹嗰啲味。眾所周知都係先煮個粉底，然之後倒啲牛腩落去，再加腩汁噶啦，係咪先？冇唔會話整到好死鹹喎。我加少少辣椒，係啊，我已經可以食到辣醬嘅味啦。然之後咧就坐喺呢張凳上面食啊，哇，夠晒淋啊！上次咧我嚟食佢哋嘅魚蛋粉咧，已經覺得好好味啊！牛腩粉仲咁過癮嘅，呢種牛腩又夠肥啦，又唔會太肥啦，又唔會太大嚿啦，入口即化，正正。Hello， 我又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去嗰一點咧，真係好難拍攝啊喺嗰度。先莫講話隔離有個哥幾喺度望住我做咩啦。同埋咧，你係坐喺嗰條唔係坐，係將你嗰碗粉咧擺喺嗰條木凳上邊食嘅。但係咧呢啲就係風味啦。不完全統計，如果喺我心目中咧講下最有風味食呢啲小食啊、河粉啊，食下呢啲咧，你喺廣州咧，你要我數4間啊。一個之前一集咧，我去維西小食啦嚇，未食過，但係都係好有風味嘅。第二個應該係松桂路啊，但係松桂路咧裝修環境比佢要好。咁啊，仲有邊度啊？仲有間唔記得咗添。第一樽嗰度啊，第一樽又係踎喺街邊食嘅。之後就到佢，但係如果講到環境差咧，真係無出其右嘅嚇。但係環境差唔係佢嘅賣點啊，而係環境差得嚟咧又有咁好食嘅，真係好難得㗎。我啱先數咗4間咧，應該可以算係不完全統計之一啦。咁啊，再嚟啊，講下啲味道先。有觀眾話佢嗰個湯底鹹啲嘅。我之前食過魚蛋粉，當時都覺可能因為當時咧係中午時分啊，啲湯底滾得耐咗啲啦。今日就幾好啊！而家呢個鐘數9點幾啊，啱開檔無耐，客人又唔算太多，好似話佢哋6點幾7點就開工啦。應該嗰陣係最好食嘅。咁啊，然之後牛腩炆得好腍，但係又唔會話炆到咧裏邊全部都係鹹味嗰種啊 ，very good 啊！咁啊，再嚟就個炸魚皮，炸魚皮咧就好似脆咗啲啊！如果再冇咁脆就好啦，真係好矛盾啊！脆又話脆，唔脆又話唔脆，真係。咁然之後辣醬我落得啱啱好，因為我肯定要落少少辣醬去調下味噶嘛。咁啊，唔知係真係味覺減退未100% 好翻晒，還是係真係佢哋調教得好啦嚇，真係好好，每樣嘢咧都平衡得非常之好嘅，真係正啊！好啦，咁啊接落嚟呢個環節咧就係話説呢幾日咧廣州啊發生咗一件大事，對於我嚟講係一件好事嚟嘅，就係呢個萬眾期待等待多年嘅西村地鐵站8號線，係啊，8號線西村站終於開咗啦。咁咧，自從佢開咗之後咧，咁我以後去沙園啊、去華林寺啊、去陳家寺啊，各種咧就方便咗好多啦。而家就帶大家過去睇睇。哇！食完呢個辣魚蛋粉啊，整杯涼茶飲下，果然係好啊！話咁快咧，我哋就嚟到華林寺地鐵站啊，係啊，8號線啊。它有的開檔口，它有它。我哋嚟睇下地圖先。首先咧，我自己係住淘金噶啦，5號線，公司係喺動物園。咁啊，通常咧，我同個老婆拍嘢，大多數咧都係圍繞西邊呢個區域居多嘅。有啲咩嗱，西村啦，彩虹橋即係西華路啦，陳家寺即係嗰個市場啦，西華路個西華路市場啦。咁啊，接落嚟啊，同福西就少啲。仲有沙園啦。換言之，即係除咗芳村以外咧，呢個區域咧大多數都係我去拍攝嘅。咁當然就越秀區啦嚇。咁以前咧，如果我哋要喺淘金，譬如話去沙園市場咁啊嚇，沙園市場喺呢度。
咁咧係超級複雜嘅。我哋可能會坐到去2號線啦，一路轉啊昌崗啦，再轉嘅超級複雜。但係依家咧又方便啦，我哋只要坐車去到西村，咁然之後咧一路落就得㗎啦。甚至乎以前其實都幾中意去，但成日冇去嘅，譬如同德圍亦都如是8號線啊嘛。甚至乎你再講絕位啲我要去到磨碟沙，去到萬勝圍咁，其實都係好方便嘅。經過不遠咧，我哋終於嚟到地鐵站啦。咁西村呢個站咧係琴日開始正式運作嘅，咁梗係擺翻啲靚花啦，廣州花城咁亦都見到即使而家新冠疫情比較嚴重亦都好多廣州街坊過嚟呢度打卡，影翻張靚相嘅喎。再嚟仲有呢個呢個咧其實好多新嘅地鐵站開嘅時候咧都會有㗎，不過我都見過幾個嘅，但係咧暫時我覺得呢個係做得算比較好，又夠大又夠清啦。咁當然可能因為我攝影機幀數唔同嘅原因，就所以拍攝得一跳咁解嘅啫。咁至於呢邊咧亦都擺咗啲鮮花喺度，非常之靚啊！仲有2隻雀添，不過當然隻雀係假嘅。因為係啱啱新開嘅地鐵站咧，所以擺咗好多鮮花。剛才亦都講過啦，除咗啱先可以見到之外咧，呢邊亦都有好多而且睇上去咧似係堅嘢嚟嘅喎唔知係咪咧？佈置到好似準備過年咁幾鬼靚！西村地鐵站終於開咗啦，包括呢度都係啦整呢啲好得意嘅公仔啦，同埋啲花。啱先我證實嗰啲花係假嘅唔係真嘅，但係咧又整得幾靚喎咁話說咧，開咗地鐵站之後咧，以往淨係得 A、B 口、A、B、C、D 口嘅啫，而家咧就開埋 E、F、G， 咁比較接近廣雅後街嗰邊嘅。咁話說眾所周知啦我哋國家咧啲基建做得好快噶噃。咁但係咧，亦都喺8號線有2個站係成為一個經典嘅。其中一個就係我經常講嘅彩虹橋站。彩虹橋站咧喺海珠區疫情之前係啱開咗，當時亦都帶大家去睇過啦。我亦都講過好多次㗎啦。彩虹橋地鐵站咧係由我個老婆個肚開始大，到我個女已經係差唔多14歲啦，先至起好，係堪稱經典之中嘅經典嚟嘅，足足搞咗10幾年啦。我而家講緊個大肚嗰陣咧，係開始挖路唔計前期喎。第二個就係呢度啦，就係西村地鐵站啊。咁以往咧，通常我哋都喺呢個口上嚟過去 CD。咁點解西村地鐵站會搞咗咁耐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拆遷啦，冇錯啦，因為拆遷各種原因咧，去到2020年11月26號8號線呢一段咧已經好多站都開咗啦，但係唯獨只有西村站係非站嘅。以往咧淨係開通咗 A、B、C、D 口左邊呢啲去什麼協和學校西灣路與匯城咁時至今日咧E、F、G 站嘅口都開咗啦，過去廣雅後街、富力環市西苑咪方便得多咯。我個女咧自己好中意坐地鐵嚟呢度噶呢個然之後咧對面仲有個桂林米粉，佢話好好食噶。咁當時咧佢自己嚟，我哋都唔放心，因為咧佢係要去到呢個站出站再轉巴士嘅。咁時至今日咧，佢就可以直接坐地鐵就去到呢度啦，係咪好方便咧？唔使行路過去。咁西村站同呢度咧係5號線、8號線交匯站嚟嘅，所以咧客流量係特別大嘅喎。大家睇見啦好老實講啦，呢排因為新冠疫情，其實條街咧真係少咗好多人尤其以長者更少啦今日咧我嚟到呢度見到咧好多街坊市民都掩蓋唔住心中嘅喜悅，就一於過嚟影返張靚相啊嘛。尤其咧可能住喺附近好多老街坊又或者咧住喺廣州西邊嗰啲老街坊，咩同福路陳家祠呢邊呢啲咧，咪過嚟打下卡啦，係嘛？過去轉5號線咧，去歐莊去環市路甚至乎去黃埔都方便好多嘅。我仲好記得我好多次咁咧就約咗個老婆去拍嘢，尤其咧而家到天氣凍
其實係要早啲去嘅。咁有時咧我自己又攰又懶又成啊各種原因啦，咁啊會遲到嘅。咁如果我要譬如話去陳家祠咁先算啦嗬，去譬如去龍津路市場買餸，咁以往我係點嘅咧？我係要喺動物園行去養雞，又或者轉一個地鐵站去養雞，其實時間差唔多嘅。又或者譬如去黃沙咁啊，試過幾次俾個老婆鬧啊，最尾咪點啊？打車咯，係嘛？到今日方便啦，我5號線一路去到陳家祠，轉落去黃沙又得啊！喺陳家祠出嚟，咁咪又可以去到龍津路市場，咪方便咗好多咧，係嘛？睇嚟最着數嗰個又係我喎。呢度咧就係8號線月台啦，就唔係5號線嘅。不過好老實講啊，辨識度就真係唔算太高嘅。如果講到辨識度高，即係坐喺車廂裏邊已經認到係咩車站嘅咧，一定係下一個站嘅彩虹橋。不過我哋今日就唔去啦嚇，上次都同大家去過。咁好啦，今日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嚇。囉囉嗦嗦又同大家講咗一集啦。接落嚟星期六日可能我會自己一個人去佛山地鐵3號線啦。咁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